北固樓啊，下邊咧就長江。今日嘅天氣就唔靚咯，落衰喎，好凍啊！凍啊！出邊好靚㗎，好靚㗎，落衰啊，落雨啊！出邊呢個位置咧，如果唔落雨咧，太陽猛咧，真係好靚，非常之靚。嗱，我喺北固樓轉一圈，北固樓轉一圈，環境唔錯，真係好靚。好啦，翻落去啦，又凍又大風，係啊，好大風啊，凍冰冰啊，陰風細雨啊，好似係王菲唱嘅微風細雨咁啊。鎮江呢個位置咧，好值得嚟嘅，因為佢好多古蹟，有遠嘅咧有三國嗰個時期嗰啲古蹟，近嘅咧有民國嘅好多嗰啲古建築、舊建築啊，真係幾好睇，而且咧佢食個嘢咧好豐富，我已經係好刁鑽啦，食嘢都好奄尖嘅。居然可以俾我喺度食得非常之痛快，真係好食佢呢度啲嘢。佢呢度又有俾我見到嘅金山寺啊，嗰啲都可以見得到。下一輯咧，我就再放埋嗰啲西津道啊，嗰啲古蹟出嚟。嗰個係民國嗰陣時嗰啲建築啊，下一輯嗰度攞出嚟。鎮江呢度咧有三山，北固山、金山同埋焦山。咁佢呢度買套票咧，三個山嘅套票係88蚊，一日就基本上行晒㗎啦。啲山又唔係好高，幾好行㗎。